如果你覺得臀部麻痹，有可能你已經患上坐骨神經痛。咪以為佢係老人病，近年患者漸趨年輕化，而且病徵可持續10年8年，嚴重者會引致肌肉萎縮。而你對坐骨神經痛呢個都市病有幾多認識呢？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日嘅健康人生星期一。今日我哋同樣地請嚟兩位嘅藝員同事做我哋嘅嘉賓主持嘅，分別麥包啦同埋阿張美嚟㗎嚇。歡迎晒兩位。Hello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講坐骨神經痛喎。我啊想問下兩位咧對呢個痛症嘅認識係幾多咧？麥包講先。我啊比較皮毛啊，我哋覺得係呢個 pat pat 會麻，即係好麻痹。我都覺得係差唔多，係咪即係坐得耐個 pat pat 有啲刺痛感覺啊嘛？點解我所知嘅就等於你兩個所講咁多嘅？如果我哋想認識多啲啊，不如我介紹個嘉賓俾你哋。好，先請兩位先，小醫生，歡迎。歡迎啊！咁同大家介紹下先，我哋請嚟嘅咧就係脊骨神經科嘅邵力子醫生噶，小醫生歡迎你啊！咁啊，如果電視旁邊嘅觀眾咧都對呢個坐骨神經痛有任何嘅疑問的話，好似我哋咁啦，即係皮毛嘅話咧，想了解多啲可以打個電話線1872022噶。咁而家請你可以發問啦。咁我問先啦，係啦，啱啱我哋先講緊啊，邵醫生啊。即係我哋就對於呢個坐骨神經痛就覺得係即係 pat pat 嘅痹啦、痛啦，係咪咁樣就已經叫做坐骨神經痛咧？可以咁講啦。其實初患咗坐骨神經痛嘅人咧，除咗有啲痹痛之外咧，其實佢隨住佢行得多或者坐得多嘅時候咧，都有其他嘅啲症狀。痛、酸痛係其中一種。咁另外亦都有可能會麻痹啦，亦都可能會有啲好似酸軟無力咁嘅感覺。咁再嚴重少少嘅話咧，佢可能會有啲脹脹地嘅感覺啦，或者會覺得好似係凍冰冰，好似冇乜血道嘅咁嘅感覺。哇！再嚴重唔理佢嘅話咧，佢到最後咧會影響到啲肌肉㗎。咁啲肌肉可能會萎縮咗之後咧，會令到你行動唔方便，甚至有機會攞拐杖嘅。咁都有好多病徵喎。咁我想問呢個病咧係咪局限於係臀部嘅咧？其實呢個病咧，因為佢坐骨神經咧，其實係由我哋嘅腰椎同埋薦椎有5條神經一齊出嚟，然後延伸出嚟嘅。咁所以初佢除咗係有臀部有唔舒服之外咧，呢個神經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大腿嘅後邊啦、小腿嘅外側啦，而最後一路會延伸到落去腳趾尾嗰度。即係成個下半身。冇錯啦。哇！個牽涉範圍都相當之廣泛喎。邵醫生，不如同我哋講下係乜嘢情況之下導致會引發你呢個坐骨神經痛？好啊。其實坐骨神經痛咧只係一種症狀嚟嘅，咁我哋有好多原因咧，只要啲原因係干擾到我哋呢條坐骨神經咧，佢就會產生呢個坐骨神經痛。咁原因咧最常見嘅一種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模型啦。我哋最常見一種我哋叫做脊椎錯位移位嘅。一般咧我哋腰椎咧，我哋有啲神經係綠色嘅，即係代表個信號好正常啦。如果脊骨因為一啲意外受傷或者姿勢唔好嘅話，令到佢會移位，一移位嘅話咧就會干擾到個神經，就會變咗紅色嘅信號啦。咁所以坐骨神經痛最主要一個原因就係脊骨錯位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睇翻個模型另外一邊咧，就有一個叫做椎間盤嘅。咁椎間盤亦都有一個叫椎間盤突出嘅一個症狀，紅色呢一部分啦。咁佢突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影響到條神經啦。咁所以呢個椎間盤突出咧係第二種情況。咁第三種咧我哋叫做脊椎嘅一個退化嘅關節炎。咁退化關節炎咧就俗稱我哋講叫骨刺。呢個亦都係一個原因。最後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肌肉啦，叫梨狀肌綜合症。嗱咁啊，經過邵醫生咁嘅講解咧，我哋對呢個坐骨神經痛都係初步嘅認識㗎啦噃。好啦，有認識咧就要考你哋啦。咁啊，會姐嗰邊咧準備同兩位玩個遊戲，考下你哋對呢個坐骨神經痛嘅認識嘅，請各位準備下好嘛？好嘅。咁啊，一陣間咧，邵醫生你都麻煩你喎，要過去做下呢個評判嘅工作喎，唔該晒你啊！好啦，咁我見到嗰邊都準備好啦，咁將以下時間咧，佩芝交俾你發版啦。唔該晒輝哥嘅。嗱，咁個個人咧都想自己身體健康啦，冇病冇痛啊嘛，所以做好呢個預防措施咧就最好方法啦。嗱，兩位入到嚟啦，咁啊見到呢塊板啦，咁呢度咧就好多唔同種類嘅係脊骨神經科嘅預防方法啦。咁啊當中咧有啱有錯嘅，咁你哋咧就喺15秒之內咧揀5個正確答案出嚟嘅喎。唔好拗頭住，唔好皺眉。明白，我明白。OK， 明白。開始咯喎。好嚟，有限嘅知識啊。係啦，有限知識。我唔有限㗎，我得㗎。叻啦，已經叻啦，已經。咦？先，混亂咗添，係咪有啲？係啦。咦？麥包得麥包啊？得啦喎，兩個都。咦？啱唔啱我唔知，不過請邵醫生嚟講下啦。你抄我定我抄你？邵醫生抄我啊，係。醫生啱啊，佢哋講得睇下。嗱呢一邊咧，避免趴喺度瞓，呢個係啱嘅。護脊運動亦都係好嘅。避免着高踭鞋啱嘅。定期檢查，避免翹腳，呢個5個全部啱晒。哇！咁睇睇另外一邊先。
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一樣啊，都係一樣嘅。係好醒我兩位啊，係啦，史醫生其實好想問頭先咧，咁當中有一點就避免翹腳啦。咁據我所知就係因為翹腳呢個姿勢咧，就係會影響咧，因為會導致呢個坐骨神經痛，係咪㗎？呢個係有可能㗎，所以一般嚟講，我哋翹腳咧，我哋建議佢咧就唔好超過3到5分鐘嘅每一次。咁同埋最好就唔好每次都係翹過一隻腳，如果唔係長時間呢啲肌肉就會有個變化。點為之為長時間咧？譬如翹幾耐度？咁我哋建議3、5分鐘之內就一定要放低或者換一換腳。已經叫長時間啦喎。哦，咁其實邊啲人係比較容易患上呢個坐骨神經痛嘅咧？其實好多一般嚟講喺寫字樓做文職工作嘅人士啦，佢冇做運動啦，或者姿勢方面成日坐啊、成日企啊，呢啲人士都會容易患上坐骨神經痛。即係少做運動咯。冇錯。咦，咁我睇怕我哋藝人呢個行業都係比較。直情係添啊！呢樣嘢係啊，但係我頭先我哋翹腳唔啱。醫生啊，有卡片嚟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做得我哋嘉賓一定有着數，已經翻你嚟嘅。咁佢嗰邊咧就有位中醫師咧會教我哋咧煲下湯水補下咁樣嘅喎。煲湯啊啱我喎，我去學下先啦。學下先啦。好啦，見你嚟一啲電咁走過去，真係好心急啦。好為食啊！係啊，咁我哋睇下佢教我哋煲啲咩靚湯好唔好？唔該晒，輝哥。係啦，呢邊有中西醫一齊喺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任何關於坐骨神經痛嘅疑問咧，可以打我哋嘅電話線187-202。咁屆時咧，邵醫生同黃中醫師都盡量解答大家嘅問題㗎嚇。咁美麗有問題想問下先啊。係啊，我有疑問啊，我想問咧，邵醫生啊，喺西醫嗰方面咧，有啲咩治療坐骨神經痛嘅方法咧？嗱，咁喺脊醫或者脊骨神經科嘅呢個角度嚟睇呢個坐骨神經咧，咁我哋最主要咧就要揾翻引起呢個坐骨神經痛嘅一個原因先。咁揾起咗原因之後咧，我哋先會有我哋嘅脊醫嘅一啲獨特嘅脊醫手療矯正法，將個錯位嘅地方矯正翻佢。咁只要神經個壓迫嗰度解除咗之後咧，咁個坐骨神經痛嗰個問題咧就自然可以解決。首先對症然後下藥啊。到啦，係翻嚟啦。我問下黃中醫師先。好啊。咁喺中醫方面又點樣對付呢個坐骨神經痛咧嚇？嗱，頭先都講過咧，就係我哋最主要咧係一個對症治療，揾出個病因。不過一般嚟講咧，中醫咧採取個綜合治療嘅方式，所謂咧一根針、一把草、一雙手嘅方式去治療疾病。咁一雙手咧就係推拿嘅方法、整隻嘅方法啦；一根針就係針灸嘅方法啦。呢個一把草咧就係內敷外服嘅方法。咁我哋根據病因嘅唔同而採取不同嘅手段嘅。例如咧小關節嘅紊亂啊、椎間盤脫出啊，咁我哋注意佢嘅手法為主，譬如針灸啊、服藥啊為輔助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因為風寒濕痹啊、外傷性啊或者個勞損啊，咁我哋就以呢個藥物咧係為主嘅。咁尤其風寒濕痹咧，佢阻於經絡咧，氣血唔通咧，咁我哋咧就根據個病情而採取咧呢個溫經散寒啊、驅風除濕啊呢啲咁方法咧去對待嘅。咁如果佢肝腎不足，咁我哋要補下佢肝腎嘅啦。哇！講到呢方面，我睇嘅麥包同美妮咧眼都撐大咗，仲有好多問題想問係嘛？等陣先，我哋開放下啲時段啦，俾我哋家庭觀眾詢問啲問題好唔好啊？洪小姐都好。好，你好。係有咩問題？洪小姐，聽問。阿趙醫生你好。係。因為咧，我睇西醫嘅時候咧，佢就話我個腰啊，即係脊骨神經，但係摸個屁股嗰度咧就有啲酸軟。咁咧單就俾一啲痛藥，我食完之後我就睇鐵打咧就話我個膝頭哥個四頭肌勞損，因為我跳社交舞啊嘛，勞損咁啊，同埋有少少退化，所以而家上樓梯落樓梯咧都會好痛。我想請問咧，我呢個係屬於係坐骨神經痛啊？呢個屬於係呢個膝頭哥，我要睇中醫好啊，睇西醫好啊？睇下脊醫。OK 嗱，阿黃小姐係嘛？洪小姐，嗱你呢個情況咧，我諗咧，嗱如果初你個臀部嗰度有少少唔舒服，呢個可能同腰椎嘅一個關節係有問題嘅。係。咁如果關節嗰度如果你唔理佢嘅話咧，佢可能影響到你某一隻腳會比較弱少少。咁所以你如果嗰邊個重心或者嗰邊隻腳如果係弱咗啲嘅話咧，咁你行得多用得多，佢就有一個叫勞損嘅現象。咁膝頭哥相對嚟講又會有啲問題咯。咁所以我哋會第一件事我哋要揾翻個原因。如果因為腰椎嘅問題有問題咧，我哋會喺翻腰椎嗰度嚟着手去做一個適當嘅治療。咁我膝頭哥嗰啲問題就可以自然解決嘅。咁我想問，我膝頭哥呢個位咧，但係痛啲喎，上樓都痛喎。因為個原因如果喺腰椎嗰度嚟產生嘅話咧，你第一件事一定喺腰椎嗰度着手去做一個治療先。等個神經嗰度解開咗咧，咁你膝頭哥嗰啲自然就有個幫助喺度。但我第一次打就話唔係坐骨神經，又係因為係我膝頭哥勞損。咁我而家究竟信邊一方面咧？兩樣我相信咧，你可以再揾下其他嘅醫生咧，再 check 清楚，睇下個原因喺邊度，多問幾個醫生嘅意見啦。冇錯，唔係邵醫生都係俾你個參考嘅意見啫嚇，咁洪小姐不妨參考下咯噃。另一位咧就係胡小姐，胡小姐你好。各位主持人，係有咩問題，胡小姐？因為我想問咧，兩位醫師咧，我曾經患過坐骨神經痛，但係醫好咗啦，會唔會復
發嘅咧？會唔會復發？不如我生啊，黃中醫師回應下啊，會唔會復發嘅咧？其實乜嘢疾病咧都會復發嘅，就算傷風感冒咧。